而最後一個，佢叫高田由德平。高田由德平嘅意思咧，係會理解為咧，你做幾多都好，付出咗幾多都好，去到最嬲尾，去到年尾嗰陣時，都係會係得翻叫半成嘅收穫啦，叫付出得多，得個做字白做咁樣意思。叫得撐硬砌啊，飲啖水啊咁樣樣啦。所以預算啦嚇，2020年咧個收穫咧係冇預期中咁多咁豐厚嘅。係。OK， 嗱、嗯，咁師傅，其實咧，頭先你講到咧一啲即係未來呢、這、一個地方嘅情況咧、嗯，我係一定唔會放過你嘅，我係會揾一集咧特別再請教你嘅。嗯，咁咧，不過我係先想請教，既然講緊通勝咧，頭先講提及到咧春牛圖，咁啊仲有另外一個圖咧，其實我都知道咧、嗯、通勝咧係可以睇得到嘅，嗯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吉凶方位啦。係。咁其實揭後一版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呢個叫吉凶方位圖噶啦。咁其實即係對我哋嚟講啦，呢個叫係飛星圖嚟嘅。咁呢個九宮飛星格，咁其實每年都會變嘅啦。咁去到2020年咧，我哋叫七尺入中，七星入中嘅。咁所以咧，七星入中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就會成個九個方位嘅星都會變化曬出現，唔同咗有變化唔同出現嘅啦。咁所以未來嘅情況下，2020年咧，我哋會係叫。財星啦，財星我哋會有兩個財位嘅、嗯，一個就喺西北面，我哋叫正財位啦；一個就喺東南面，我哋就叫係一個偏財或者係叫逆馬星嘅財位嚟嘅。所以呢兩個財位咧喺2020年裏邊比較當旺嘅。咁而兩個比較差少少嘅位置就可能成日聽啦，五黃位啦，五黃位咧就會嚟緊咧喺2020年去咗正東面嘅。咁同埋一個叫病位就去到一個正南面。所以正東和正南來講，在2020年是一個比較差的位置，加上2020年的煞位，我們的三煞位也都剛好在正南面，所以在南面的情況下，最好我們叫做不要動啦，或者外面不要有煞，不要有任何動土的跡象發生啦。嗯 ，OK， 那大師傅，那啊。